蚊五隻10蚊啊，5隻咯，係啦。好就嗰度6隻就10蚊就4隻，6隻就15蚊，15蚊加埋就15蚊，25蚊，15蚊。總共俾25蚊。係，總共俾25蚊就好啦。好，都係鹹嘅10蚊。第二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炒牛河，用大豆芽菜喎，呢種做法好新啊！咁啊睇下裏邊啲牛肉咧，兩道都係牛肉嚟嘅喎。啱先我試過嗰嚿骨多肉少嘅啦，佢真係好似外邊嗰啲燒排骨㗎，但係咧佢啲骨頭咧就粗啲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六，今晚我哋一家3口嚟到芳村又揾嘢食。咁咧點解嚟芳村咧？其實就係冇乜特別嘅啫。我架車咧後邊充緊電，咁啊前邊咧係中市市場喎。我老婆話：既然你充電，我都唔想等你啊。佢話想去買啲粽喎。咁啊，我哋等陣去中市市場買啲粽，再去食晚飯。嗱，個系統顯示咧，我哋仲有39分鐘就充滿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好友多呢度啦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中市市場輕輕買少少餸，就唔買好多種，因為大概仲有40零分鐘佢就充完噶啦。咁你如果充完成日霸咗車位咧，人哋嗰個看更阿叔咧係會鬧鬼你啊！快手啲。咁但係咧，就算喺度充電都好啊，我哋係唔使俾停車費嘅。嗱，呢度寫住啊，停2個鐘頭都係唔使錢嘅。咁啊，好正啊！突然間俾個嘢卜中個頭。突然間跌咗個楊桃落嚟喎，嗱呢度咪卜中我個頭嗰個位置咯。楊桃已經就嚟到成熟嘅時候啦。早幾日直播嘅時候咧，咪同大家講啊，可能要9月份先至成熟啊。嗱，依家就已經有一個楊桃跌咗嚟，不過呢啲係唔食得嘅。喂，又幾香嘅喎，究竟食唔食得咧？梗係唔好食啦，唉！美食城定美食街啊？芳村食街好似叫拆咗，係喎，我見到個勾機咯喎。嗱，外邊呢一紮呢鋪頭咧就仲有開啊，坤記啦嚇，對面入去咧就係食街嚟嘅，拆咗咯喎。今日咧天氣幾好啊，颱風尾啊，咁啊好涼爽，有啲啲咁多雨。呢個鐘數咧個天咧非常非常之藍啊。今次咧我哋就從呢個口入，就唔好喺阿肥佬林嗰度入啦。咁啊喺呢度咧就直接係去買粽嘅，咁啊唔知仲有冇粽賣啊嚇？話時話我哋都好耐未買過粽啦。朝頭早餐嘅話咧，大概半個鐘頭到就搞掂噶啦。但係咧就唔可以放喺急凍嗰一格咯，就要放喺右邊呢一格，預先提早拎出嚟嗰種啊。好嗱，我哋啊裏邊百合園我哋又唔入去啦嚇。咁啊左手邊呢度哇賣花喎，好鬼靚喎啲花，啱啱遇上日落。咁至於到呢個鐘數咧，嗰啲雞其實都唔會係太靚噶啦嚇，因為朝頭早先，依家先平啊。不過上次先買過，又買未食，咁算啦嚇。我哋主力行呢條街，呢條街咧就真正其實就係中市啊嚇，前邊就叫中市路嘅中市街。仲有呢度咧就賣好多麵包，我哋以前咧買香蕉糕都係呢度嘅，不過今日好似賣晒喎，冇香蕉糕賣啦。想唔想食咧？嗱，差唔多到8月15啦，小豆沙15蚊斤，其實抵食㗎。買唔買？唔買行下先啦。嗱，平時我哋買粽就係呢度噶啦，呢個好心意呢度啊，係我哋都同佢吹水咧，吹到都熟晒啊！個鋪頭係佢家姐嘅，佢係喺度幫個家姐賣嘅啫，咁講。肥姨啊，賣晒啦。有冇粽啊？啊，仲有太好啦，專程過嚟買。有冇甜嗰度？甜㗎，仲有幾隻？有幾隻？我睇下。好。我咧攞4隻嚟咯，攞4隻就4隻。4隻甜嘅，3隻鹹夠未啊？3隻鹹。因為6隻6隻鹹。今日又有揸車人嚟攞嘛？6隻鹹，4隻甜，4隻甜。好。5隻10蚊啊，5隻咯。係啦。好。就嗰度6隻就10蚊就4隻。6隻就15蚊，15蚊加埋就15蚊，25蚊，15蚊。總共俾25蚊。係，總共俾25蚊就好啦。好。即係鹹嘅10蚊4隻。係啦。甜就10蚊5隻。嗱，我哋總共俾25蚊啊，
加埋埋成10隻種咁滯㗎咯。嗱，係咪好抵買咧？我哋次次都係翻嚟呢檔啊。咁個女咧就過緊對面喺度睇緊，佢想買嗰啲嘢食，睇下佢揀啲咩先。我哋買咗種先。係啊，西朗嗰啲都唔夠啦。西朗咧就唔係話唔買少啲，就唔好買咁多。就算買都好，呢度咧就出行力買嗱，你睇幾大袋，有鹹有甜。哇！嗱，呢一大袋啊，25蚊呢度，總之11隻啊，5隻6隻加埋，有排食啦。咁至於個女咧，就睇啱咗對面呢間鋪頭嘅蛋糕，因為聽日可能咧我哋出去拍嘢咧，佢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嘅。你想買咩啊？呢個咧就係香蕉糕啊，呢度咧圍到11蚊斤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除咗喺西村嗰度咧，我哋係最中意食呢度呢啲嘅，佢咧稍微再硬身少少嘅嗱，送埋啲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哋都好耐未買過呢種香蕉糕啦。得個女買咩先？哦，奶黃菠蘿包。哦。仲有咧，披薩要唔要啊？蛋糕啦。8蚊一個。鹹蛋糕定係甜蛋糕啊？瑞士卷2件。喂，呢個得意喎。喂，其實我哋都要食早餐㗎喎，買少少頂住個肚啊嘛，係嘛？21.9。我哋係買咗呢啲啊，使咗21.9，但係咧邊樣幾錢我真係唔記得啦。有一個菠蘿包，哦呢個2個半，仲有呢袋係蛋糕啊，個樣衰啲，但係其實好好食嘅。咁啊再嚟仲有呢一個香蕉糕，呢個香蕉糕咧就硬身少少嘅嗱，我唔攞出嚟啦嚇，因為咧時間緊迫啊，行啦，呢度總共使咗22蚊有找。咁呢一堆嘢咧就係我哋聽日嘅早餐啦。咁啊，平時加埋平時嗰啲口立濕啦嚇，肚餓啊塞件入落口嗰啲咧，21蚊啦。最後一個地方咧，我哋就嚟買啲蔬菜，同埋喺前面睇有冇啲特價斬料，即係臨收檔啦。老闆娘話原先係28蚊，而家係18蚊嗰啲咧，係啊，應該到呢個鐘數有。我哋咧又好少話星期六呢個鐘數嚟嘅，咁啊同平時咧工作日比起身喺收工時段咧就又真係少人啲啦嚇，因為咧中市市場其實最熱鬧就係中午嘅朝頭早嗰個時段嘅，1蚊雞一份啊，1蚊一份，睇先數呢度，聽啦，1蚊一份節瓜，呢啲節瓜仔幾好嘅。其實有條節瓜咧太大咧太老咧仲唔好食喎，我中意食嗰啲細舊啲嘅，因為佢個邊就會腍啲咯，嗰啲囊嗰部分啊。呢邊係燒臘檔啊，睇嚟老闆娘仲未開始喐手做特價嚇，因為如果有特價咧，佢會慢慢喺度嗌啊，特價10蚊，快啲嚟啦！似乎未有嚇，反而菜呢邊就好多就特價啦，1蚊份1蚊份咁樣樣。嗰啲節瓜咧，你只要眼利就得㗎啦。咁至於呢啲1蚊咧就不必啦，唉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好多鋪頭已經賣到乾乾淨淨嘅，靚喎！喂，幾靚喎，個半。都係糖尿病話食苦瓜。係咩？係啊。糖尿病食苦瓜好啊。買過算啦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嘅。係咩？哇！你睇嗱，啲老細啊，猛咁又1蚊啊！菜就真係平喎，呢個鐘數嚇，仲有哈密瓜。你都冇知道早上賣幾錢？如果你自己想煮嘅就買2個。嗱，如果有留意我影片嘅觀眾應該知道啦。嗱，我上一次早應該係星期4嘅時候就去過虎門啦，個廣州到東莞、虎門、南沙再翻嚟，然之後星期5又去過增城喎，咁啊都係同一舊店嚟嘅。中間咧我係衝過50 km 嘅，即係50公里嘅電喺增城嗰度啊，衝過50公里嘅，咁啊驚翻嚟唔夠電啊嘛，係嘛？咁嗱，充電咧就真係平過用油好多嘅，咁我成日都推薦啦。但係有個大問題咧係咁嘅，但係充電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要等啦。明明咧啱咧，我哋都係等40幾分鐘就得㗎啦，仲叫個老婆快啲啦，唔好咁拖沓啦。咁而家突然間隔離咧有條契弟走咗嚟充電，咁佢一個電樁咧佢就會分配啲電俾隔離嗰個人㗎啦。一分配咗咧，我係變到好慢喎。依家又變咗，仲有39分鐘先充得完啊！平
就係要付出呢啲代價㗎啦。嗱，根據估算啊嚇，我每一次充電都唔會係就住特價時段。大概我啱先講嗰段路程咧，又去東莞，又去南沙，跟住仲要翻嚟呢度咧，大概係使2毫子1個公里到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用有車就攞命啦。不過弊端就係仲要等咁耐，我哋又入嚟呢度行下啦喂，又睇下有冇咩特價嘢買下啦嚇。既然揸得車嚟，哇嗱啲老細咧已經開始收檔，睇嚟咧真係冇乜特價嘢買得到嘅。呢個背仲6蚊啊，係喎。咁至於買包咧，紅記嗰度咧，一來可能你已經收工啦，二來咧其實屋企仲有好多都未食，不過佢係比較牙訂啊，所以就唔買住啦。我哋幾廿蚊啊，10零蚊又買咗咁多嘢啦，嗰啲節瓜又1蚊啦，嗰啲菩提子又淨係俾咗唔知幾錢話3蚊啊定5蚊我都唔記得啦。反而個蛋糕啊最貴，咁至於個種啊全部都實正嘢嚟嘅。咁啊而家電又未充好喎，仲有30幾，我哋都唔等啦，而家就過去攞車，因為仲有30分鐘先充得滿嘅。嗱，佢咧就喺芳村深處嘅，我都唔知呢度係邊度啦。總之就比較接近信義路啦，大家睇下上面個招牌，呢個位置啊，連個金字都唔見咗啊！咁啊金記下邊有寫住嘅，但係如果成日嚟食開嘅老街坊，梗係知喺邊噶啦。我哋啊快啲入去啦，唔知仲有冇位咧？其實我已經派咗個老婆入去攞位嘅啦，入去。非常幸運地，俾我哋霸到最尾一張台，呢個鐘數咧7點鐘全場霸滿啦。好嗱，又嚟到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，金記台山風味5味鵝啊！最出名嘅、最受歡迎嘅，梗係5味鵝啦嚇。原價係43蚊一嚟，咁樣嘅。你睇下師傅整5味鵝，係咪一睇就知係大師咧？哇！呢個餐牌好鬼大啊！再嚟仲有呢個手揸燒排骨啦，未必會食嚇。燒雞啦，68蚊隻。咁另外仲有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想食㗎，老老實實啦，28蚊一嚟嚇。白切雞，仲有5味掌翼38蚊，喂，全部都好平喎。嗱，呢個吸引啊！白灼燒到扯顧情轉台，咁啊仲有魚啦，呢個係30蚊條，呢個係咩魚啊？呢個係咩魚？瘦身鯇魚，係啊，佢哋嗰邊都好中意食瘦身鯇魚嘅。咁啊，仲有湯啦，再嚟啊，仲有呢啲前菜啦，18蚊，好抵食啊！至於湯啊，霸王花湯啊38啦，五子毛肚湯又係38嘅。仲未到戲肉嘅，唔好理啦，我直接跳過去揾煲仔飯啊，因為我係想食煲仔飯。煲仔飯係最尾啊，咁我哋直接跳就係呢個啦，48蚊細煲仔飯。如果有嘅咧，我哋都會叫一份嘅嚇，但係唔知會唔會冇貨？冇貨食炒麵啦嚇，再嚟往翻前面見啦嚇。花雕酒豬脷啊38啦，仲有咩啊？呢個冇乜特別啊，呢個炒粉絲。香芋扣肉呢啲都唔算好特別喎，等我翻去後邊睇下有冇咩特別啲嘅。哇！呢個睇上去正喎嚇，滑蛋牛肉喎，幾錢啊？28蚊一嚟啊！再嚟啊！椒鹽九肚魚啊，不過太熱氣啦，如果唔係一定要食一個啊！幾錢啊？35蚊係一斤啊，一斤。仲有5柳蛋啦，26蚊。經濟實惠娃娃菜豬肉丸咧，28蚊。松子魚咧48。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哋落單。如果再唔落單咧，冇嘢食㗎啦嚇。冇辦法啦，啱啱我哋係落咗單，原來嚟得太遲，冇煲仔飯。係40幾蚊，仲有黃鱔煲仔飯。係啊，仲要話係台山黃鱔煲仔飯啊！唔使去台山都食到黃鱔煲仔飯啊嘛。下次啦，嗱，有個女嚟咧就係好㗎啦，我哋有得食辣嘢啦。呢個係水煮牛肉嚟嘅，我就話梗係唔好食酸菜魚啦。酸菜魚係一大盤，慢慢攆，係斷咗添。水煮牛肉咧就有牛肉食。哇，好似好辣咁啊！睇個樣。哇！啲色水睇上去好似好辣咁喎，啲人成日醃得好犀利嘅。試試再講啦，30幾蚊啊，咁30幾蚊又算啦。果然好辣，不過辣就係要追求嘅效果。呢個睇上去仲辣啊！
等陣咧再要碗白飯，咁就美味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咧就個女點㗎啦，我哋一人點一道菜啊嘛，咁啊3道菜，冇煲仔飯咁啊只能叫炒牛河啦。仲有個燒排骨嘅，燒排骨都係我好期待嘅。第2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炒牛河，用大豆芽菜喎，呢種做法好新啊！咁啊睇下裏邊啲牛肉啦，2道都係牛肉嚟嘅喎。聞到係有好香嘅鑊氣味嘅。咁我先嚟夾住試下先，你啲白飯都未食得晒。有冇人好似我咁啊？白飯同牛河一齊食嘅，中間仲夾住酸菜魚啊，唔係係水煮牛肉嘅。嗱，雖然咧用大豆芽菜炒咧好似有啲奇怪，但係除此之外咧，其實咧如果你唔知嘅冇分別嘅嚇，食起身一樣係有嗰種焦香嘅味道啊！即係鑊氣啊！你下邊啲油都唔算好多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師傅手勢好啊！咁牛肉咧，另外都唔算太少啊！佢嘅粉咧係呢一種，我幾次嚟到芳村咧都係食到呢種優粉嚟嘅，唔係用土粉喎，亦比較得意啊！咁當然仲有一啲韭黃啦，覺得辣，飲啖汽水。哇！我哋今日飲呢個咧係亞洲汽水啊，呢一種啊大支嘅，即係有嗰陣咧風油精味嗰種啊！熱天呢啲咧配辣食咧最好嘅。夠鑊氣啊！我繼續食啦，食埋呢碗炒牛河飯咧，我就等緊嗰個燒排骨嚟啦。好，最後呢個咧送咗上嚟，呢個咧係成台最貴嘅嚇。呢個燒排骨啊，原來咧幫你斬開埋嘅。點樣判斷係燒咧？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嗱，譬如呢一嚿咁，你睇下係咪？即係嗰啲不規則咧，因為佢喺個尾嗰度，咁你下邊對火會近啲啊嘛。咁至於上邊呢啲咧，就係比較亂啲啦，睇上去，同埋咧嗰啲黑色嗰啲窿嗰啲地方咧係好不規則嘅。咁咧喺我角度睇嚟咧，就應該係燒㗎啦。但係至於食過係點咧？食咗再知。斬又斬過癮喎嚇！我老婆就猛咁喺度話：早知唔好斬啦！你成條揸住，其實又幾麻煩嘅啫。尤其咧，我呢啲要猛咁要撳個攝影機咧轉鏡咧，即係如果你攞隻手咧，其實幾麻煩嘅。我啱啱咧就輕輕試過一嚿啦，嗰嚿大肉啲嘅，呢嚿咧就冇咁大肉，睇嚟就焦香啲。咁咧，佢表面咧係甜口嘅，應該就係麥芽糖啦。但係咧就唔算話好多嗰種少過我哋之前去嗰啲斬料檔食到嗰啲嘅。咁咧再嚟，佢裏邊嘅肉咧係有少少鹹口嘅，應該係醃過先至攞去燒咯。嗱，我認為最好食咧就係呢嚿係脆卜卜㗎嘛。咁我老婆咧就認為軟骨呢部分唔好食嘅，咁啊各有千秋啦。最滑呢部分食起身咧係嗰種焦香嘅味道啊，都係要攞隻手啊。呢啲部位咧，你攞筷子係好難。哇！燶燶地好過癮啊！唔熱，即係啱啱烤嗰種啊！咁仲有咧，呢一道菜咧，其實我哋等咗最耐嘅，等咗起碼30分鐘都有啊！餐廳係繁忙嘅，所以咧，其實有理由咧，佢應該係已經熱好啦，然之後咧再攞去燒，又或者已經加熱到某個程度，再重新燒過啦。係啊，有啲花椒咁啊！係啊，啱先我試過嗰嚿骨多肉少㗎啦，佢真係好似外邊嗰啲燒排骨㗎，但係咧佢啲骨頭咧就粗啲嘅。咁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話佢唔算話好多糖漿喺外邊嘅，外邊燒話好嘅斬料咧真係全部係糖漿嚟嘅。有時食起身咧都會幾大負擔嘅。我啊中意食呢嚿啦咁咪啱啦嚇！我啊中意食呢啲瘦猛猛嘅，老婆咧就中意食軟骨，啱好嘅。哇！一咬落去咧，嗰啲肉已經離開嘅，咁啊再食落去咧就嗰種焦香嘅味道，呢個係最好嘅。哇！我好中意呢個炒牛河嗰種鑊燶味啊！尤其咧有啲炒燶咗嗰啲部位咧，即係嗰啲粉啊，你可能接觸得個鑊太耐咧，咁有種鑊燶咁啊，就係嗰種啊，
唔似咧，而家有啲餐廳咧，我都知啊，佢係用平底鑊嚟煮菜㗎，嗰啲就唔好食嘅。嗱呢啲咧，我可以保證一定就係鐵鑊㗎，係真係有啲餐廳攞個平底鑊先嗰啲嚟煮啊，唔夠鑊氣啊！呢啲咧就絕對夠鑊氣啊！哇！咁多味餸裏邊咧，我最滿意就係呢個啊！咁當然啦，呢一味餸咧單價亦都係最高嘅，但係即便如此咧，佢都淨係收68蚊一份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早幾日我哋去紫航路嗰間啦？好似係88蚊啊！仲有上次去客村嗰度亦都係啊嚇，幾錢啊？啊即係係啦，客村嗰度嗰間幾錢啊？88係啊，呢度68咋。而且好老實講啊，喺某啲地方，我覺得佢呢個仲有長處添。話嗰啲離開遠離啊較位軟骨嗰啲，全部俾我食晒，非常好食。而且咧，嗰啲肉啊，唔係話好大嚿咁咧，一啲負擔都冇嘅，正啊！一路食一路再飲啖啊汽水，只可惜我要揸車就冇辦法飲啤酒啊。不過我都唔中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呢149，萬諗唔到嘅係咧，平時食嘢啊都係我食得最多嘅啊！今次咧就輪到個女食得最多啦，我唔剔住咁耐啦啊！無論邊一味菜都係啊，尤其係呢個燒排骨。我哋都話埋單啦，不如咁佢仲猛咁喺度食緊喎。咁我老婆就話：佢食緊啊，費事啦。係今次咧肯溜到佢嚟咧，好難得嘅。仲最難得嘅咧，佢係願意同我哋食啲粵菜。次次咧都係要溜佢去食韓國菜啊、日本菜先得嘅喎。下次我哋去食非洲菜好唔好啊？就喺屋企門口嗰啲，好唔好啊？嗰啲全部就攞隻手咁揸嚟食喎，非洲菜。係啊，我哋屋企門口嗰啲非洲餐廳咧，可能話唔定係全中國最正宗嗰一紮都唔知，可能義烏都正宗過嗰度。金記糯香骨啊，勁喎！即係嗰啲好似攞啲糯米去蒸嗰啲排骨咁啊，38蚊啫。仲有呢個娃娃菜蒸肉丸，啱先個老婆都想點。佢哋呢度咧仲有戶外部分嘅，咁就只不過考慮到天氣炎熱，我哋又冇出嚟呢度搞嘅啫啊。呢度出去信義路啱先嗰度咩？唔係呢個江邊啊嘛，出到去。我啱先嗰邊唔近江邊。而家你就行緊呢個就近江邊啦，不過今晚佢哋冇集市。係咪明心路啊？我唔記得啦。醫院係啊，明心路啊。明心路啊。明心路咁夜都塞車㗎喎，因為呢度比較窄。以前係酒吧街啊。酒吧街，不過咧依家咧就俾啲大地產商收購晒啦。係啊。呢度最核酸啊。咁但係人哋俾咗錢，你又冇辦法㗎噃。咪攞晒江邊啲靚地。係啦，嗱呢度起緊啦，不過夜鬼媽媽睇唔到啫，好似一個機器人咁啊。跟住咧連路燈都冇嘅係，但係咧隔離咧就已經係下一個琶洲啊，據説係嘛？你睇下上邊嗰啲屋，嘿！如果咧我唔識呢度咧，唔知呢度以前係咩地方，或者冇咗前面個巴士咧，我係會好驚㗎，好似拍緊鬼片咁㗎。對面係白天鵝。係啊，你睇人又冇過喎，上邊嗰啲屋咧又好似荒廢咗幾廿年咁啊！其實但係當然其實起緊嘅。拆晒啦。係啊，呢度面前就係立白中心，喺鏡頭嘅右邊一路出去咧，其實就係芳村碼頭嚟嘅，係。只不過圍住咗啦。我哋係繼續直行，咁喺左邊咧就係以前嘅綠居路啊，酒吧宵夜一條街啦。依家咧就拆晒，邊個有錢啊？邊個攞㗎啦啲地？係咁，梗係咁啦，係嘛？咁唔係咁揾咁多錢嚟做咩得㗎？請走左側車道，咁㗎啦。係啦。資本的社會。係啊，我夠膽咁講，咁乜係都冇錯㗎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咧就準備經芳村隧道翻去，原先係諗住經洲頭咀嘅。哇！呢個鐘數幾點啊？8點半啊，過咗，仲塞緊車喎。前面嗰個64咧喺度排緊隊，可能等緊燈啊。而且對面嗰啲車咧啱出隧道咧，係啊，因為我哋見到洲頭咀塞車，所以先至過嚟呢度㗎咋。哇！頂啊！真係排下隊啦。係啦。
夜晚黑行珠江隧道好似未行過啊，行過未啊？即將進入珠江隧道。車咪一樣係塞車，不過係咁嘅珠江隧道，佢係特登就係要你啲車行得慢啲，咁啊個個開到好似開到癲咗咁唔掂。冇嗰度咁塞。冇。呢啲唔叫塞啦。呢啲唔叫塞，呢啲叫行車緩慢同埋狹啱先嗰度洲窄。頭咀直情係塞啊。係啊，嗰個圈圈棘住咗啊。哇！打燈。係啦，個1號車傻咗啊！實線，佢仲要公交車，罰好重嘅，罪加一等。終於難得見到一次唔塞車，我哋每一次經過都塞車，喺度咧攬埋咧塞半個鐘。我哋而家繼續翻屋企啦，再往前少少咧，就應該會去到廣州火車站上面。